實用面積1500呎嘅單位只有屋主一家三口居住，地方闊落，不過同時容易令到室內感覺冷清。除了可以擺多啲飾物去豐富空間，亦都可以參考跟住要參觀嘅名家會單位咁，喺牆身同天花用多啲唔同嘅物料去飾面。今次依間屋企嘅要求咧，就比較中意啲華麗啲嘅感覺嘅，咁亦都咧喜歡時尚，咁我哋就諗咗一啲比較簡約少少嘅啲華麗風格。呢一個位於沙田名家匯嘅單位，建築面積2040呎，實用面積1500呎左右，只係住咗屋主兩夫婦同埋女女。地方大，所以即使用了深啡色作为主调，亦都不会觉得太过压迫。颜色嘅色通方面咧，都系用咖啡色为主啦。咁但系就配衬咗唔同嘅一啲物料嘅元素，而令到佢更加丰富咗佢嗰个立体感觉或者层次感觉。好似客厅梳化背后嘅墙身就用咗令面嘅钢材。镜同埋木板相间，丰富空间。电视呢一边嘅墙身就以意大利入口嘅木板同埋镜钢饰面，旁边再加仿皮嘅幔布点缀。要营造华丽嘅感觉，一盏大型嘅水晶吊灯又点少得呢？地板亦都由原来发展商提供嘅木地板改铺云石。单位一共有3间房，分布喺客饭厅左右两边，可以悭翻啲走廊位。不过就令到多咗道门对住客饭厅。咁佢会有一个厨房门啦，会有一个客房门啦。咁我哋因应太多门咧，其实喺个设计学上面嚟讲就唔系太过理想嘅。咁我哋就用咗一啲特色嘅牆身啦，嚟到去隱藏咗依一啲門位嘅。咁望落去有幾個好處嘅，第一就係嗰個牆身會比較大啲啦，第二就整體性歸一同埋美觀性強好多。另一個問題係由天花嘅形狀可以睇到，原本飯廳係鑽石型嘅設計，感覺會比較岩殘。設計師又有啲咩方法修飾呢？我哋就會用咗一啲高清嘅色軌啦，去到連貫咗成個飯廳嗰個空間感覺，令到佢望落去嘅時候咧，收藏咗佢一啲比較唔係好對稱嘅一啲牆身。嗱，高清色軌咧，我哋有啲好多嘅滲光嘅 display 位啦，係啦，咁裏邊就擺咗好多一啲嘅飾品啦。名家會以用家為主，自住嘅單位當然希望裝修一絲不苟。所以就连走廊的天花亦都要装饰一下。呢一度用贴上咗墙纸嘅几何图形立体木板饰面。单位嘅楼底够高，有成10呎左右，所以设计师喺主人房呢一度做咗一个假天花，制造渗光效果。再配合水晶壁灯。同埋座台灯，令到室内嘅感觉分外温暖。虽然单位嘅实用面积都有成1500呎，不过主人房咧并冇预留到衣帽间。设计师要偷旁边房间嘅些少位置，间翻间衣帽间嚟用。衣物可以收纳得齐齐整整，要揾嚟着嘅时候都可以容易啲。衣帽间嘅尽头亦都设有梳妆台，方便女主人。女女房就以深紫色作为主调，床头板以心形设计，墙身亦都有双倍嘅心形图案装饰，感觉活泼。